燒鵝大王，熱燒熱鑊，哇 ！Hello， 粉絲們，粉絲聚餐7.0正式就要開始啦。咁咧，今次呢個7.0嘅聚餐咧，我就揀咗呢個咧，就係來自香港嘅燒鵝大王啊！咁呢個燒鵝大王咧，我同你講，所有嘅食材我哋都攞香港入嚟嘅，所以係如果你係好中意香港嘅味道咧，你就要嚟到呢個燒鵝大王。哇！啲粉絲咧好犀利啊！一早咧全部咧就嚟坐到滿啦，所以我哋節目咧就即將開始啦。我嚟一個掌聲開始好唔好？但係我發覺我哋嘅粉絲咧嗰個美德啊，中國人嘅美德非常好，一定早半粒鐘同早1粒鐘嚟嘅。所以俾你自己多一個熱烈嘅掌聲好唔好？OK 啊，好啦，咁呢個第一道菜咧，大家都知道啦。我每次做粉絲會嘅時候咧，我一定係以4個方式嚟做嘅，一定有 appetizer。appetizer 咧就係開胃菜，啱唔啱啊？第二就係你嚟嘅湯水，第三就係你嚟嘅主菜，咁第四咧就係你嘅甜品。所以咧，我係以呢個4個方向去同我哋嘅廚師溝通，點樣去做出呢一個菜俾你哋享受。知唔知道咧？我哋嘅楊超師傅來自香港48年啊，差唔多50年嘅經驗啊！就係一個香港嘅老廚師啊！今日點解會嚟到呢個燒鵝大王呢？其實最重要呢，就係因為我有一個粉絲係香港人 ，OK？ 呢個粉絲呢，就係陳生啦，佢係呢好中意食嘢嘅 ，OK？ 係中意食嘢到嗰種啊，有啲瘋癲啊，明白冇啊？咁結果呢，佢就食到楊超師傅嘅一道菜，就係玫瑰露豉油黃雞。咁呢一個玫瑰露豉油黃雞嚟講呢，呢個味道喺2003年已經冇咗啦，所以咧就係因為佢食到呢個師傅嘅玫瑰露豉油黃雞，所以咧佢就決定就嚟呢度帶啲香港嘅朋友投資者就開咗呢個燒鵝大王啦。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嘅開胃菜有4樣嘢啊！嗱，呢個開胃菜咧我就簡稱咧叫做春夏秋冬。咁咧師傅咧就做出一樣嘢咧，就係喺春天。每一個人周時會食嘅。好，嚟第一道菜肉鬆茄子。咁咧夏天咧我哋又出咩菜咧？呢個係凍食嘅，呢一個咧就叫做海蜇分蹄。咁呢個海蜇分蹄咧就係代表我哋嘅夏天嘅美食。你食呢個咧分蹄嚟講嘅話咧，一定有呢個特別嘅醋嘅，係咁樣點嚟食嘅嚇。喺秋天咧，好多人喺呢個天氣咧咩都食得嘅，就係香港最出名嘅香港流心皮蛋酸薑。OK， 究竟點解香港嘅流心皮蛋咁特別咧？因為咧差唔多係醃咗45日嘅。OK， 所以等你食個皮蛋咧，係流心嘅，所以一定要喺香港運到嚟嘅。咁而家到冬天啦，咁冬天咧就出咩菜咧？咁冬天咧就出一個叫做鹵水鵝掌翼啊！呢個鹵水咧，你食到佢嗰個鹵嘅香味，你就知道嗰個味道係點樣噶啦。而家咧我哋就到第2個 section 啦嚇 ，appetizer 我哋就食咗啦。咁而家第2道咧就係我哋嘅湯水啦。咁咧我哋嘅湯水咧，究竟咧就係老火湯啦。咁咧有唔有一句話係嚟講咧？3煲4燉。所謂嘅3煲4燉咧，就係估你煲湯3粒鐘。你燉咧，你就要4粒鐘啦。所以咧，其實湯水嚟講最緊要足料。今日咧，我哋飲呢個湯咧，係一個香港人一定會知道嘅湯。OK， 呢個係咩湯咧？呢個湯咧就嗌做西洋菜瑤柱陳腎煲豬踭。OK， 咁香港人煲嘅老火湯咧，佢嘅文化係咁樣嘅，係會將佢啲料分開。OK， 跟住湯另外飲嘅，料另外夾嘅。所以呢啲係香港嘅文化。所以咧，呢一個入邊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嗰個材料就係陳皮。呢個咪普通嘅陳皮，所以你慢慢飲個湯有個陳皮嘅香味。跟住咧，最緊要嗰個鹹香嘅陳腎咧，你喺馬來西亞食唔到㗎，真係運過嚟㗎。所以咧，你一定要試一試，究竟咩係陳腎。今日咧食呢一個粉絲套餐咧，其實記住4個字，4個字就係呢個成個套餐嘅精華㗎啦。第一個字咧係嗌咩咧？就係燒。第2個字咧就係爐。第3個字咧就係嗌溫。第4個字係辣。
喺早期嘅老師傅入邊咧，一個酒樓全部嘢做到晒嘅，但係咧慢慢發覺咧經濟效益唔高，所以咧就慢慢咧分出嚟燒係咩咧？燒雞、燒鴨 ，OK， 燒鵝就係全部就係叉燒、燒肉，就係嗌燒噶啦 ，OK， 明白冇？所以咧你係咪好多地方可以食到燒嘅 ？OK， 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嗌驢啦。咁呢個驢係咩咧？嗱，你嚟食嘅潮州粥啊、驢鴨、驢水啊、驢腸，跟住你去嗰啲潮州菜啊，你係咪食到好多驢嘅嘢？係啦，呢個咧就係而家又獨立噶啦。我哋要食驢嘢，就去食驢尾嘅嘢咯，啱唔啱？咁第三個咧叫做溫嘅意思係咩咧？即係嗰啲浸住嗰個水咧，我醃氣嘅，就好似之前我哋食嗰個分蹄，嗰個豬嘅分蹄，呢啲全部係浸住氣嘅，即是咧。要好似酒咁樣啊，俾佢發酵嘅嗰個咧就嗌做溫。咁最後一個咧就嗌咩？臘。呢個臘係咩咧？就係臘腸啊，鵝肝腸、軟腸。下一次你嚟我去食咧，我先帶俾你嚟，好唔好？因為一隻鵝入邊咧得兩隻髀，所以而家咧我要你嚟剪刀石頭布，贏嘅兩個人只有鵝髀食。而家你同你左右剪刀石頭布，好唔好 ？OK， 到最尾贏出嘅兩個人就係攞鵝髀嘅。跟住我要辣達啦呢達呢啖崩，係嘛？啊，一人一隻 ，OK。咁咧接落嚟咧就要邀請我哋嘅燒鵝大王嘅總裁楊超師傅出場。下手啊！嚟超哥你呢度，哇！嚟食咗你嘅呢個燒鵝之後咧，真係名副其實 ，OK。老經驗就係老經驗，一下子就食晒啦。OK， 粉絲們，燒鵝好食冇？我係16歲入行嘅，我60年嘅，今年65歲。哇！做咗48年，係冇轉過行嘅。所以今日係好難得有一個機會咧，我哋呢度可以食到我哋嘅超師傅嘅呢個燒鵝。所以點解我哋要放呢個名燒鵝大王？係紀念我哋嘅楊超師傅已經有差唔多接近50年。堅持喺燒臘界 ，OK 做嘅嘢。所以而家嚟講個問題啊，香港人成日都話，我食過啲同油俾點分，係呃人嘅，係冇呃人嘅。啊 ，OK 講嚟聽。其實由個孔去計數，你係左髀同右髀，我係企喺度嘅時候係單腳企嘅。係單腳企，係咩腳企？啊！個左臂就企，所以肉係特別實啲嘅。OK， 呢個係事實嚟嘅。其實呢個汁咧就係已經係我哋響89年嗰時候係響容記嗰時候已經係做落嚟嗰個汁。所以我好多謝咗阿陳生、阿基我朋都係好識嘅一個老細。超級粉絲，咁我係將我嘅挨翻出嚟嘅啫。係。如果唔係我都翻香港退咗休嘅。佢想保存翻晒。佢不惜供款，喺香港用飛機去揾啲材料過嚟俾我。所以今日你呢度做生意係根本啊！我同你講啊，唔係睇女啊，係真係揾食材，就係因為感動到我先開個粉絲會帶你嚟食。啊，好簡單，點解簡單？如果你能夠食慣鵝，如果食到嗰個鵝個骨好軟，嗰個就係鵝乸。我唔知今日你食邊隻，今日我有公有乸啊。啊 ，OK。因為如果你食到啲硬骨嗰啲咧，有機會就係公。啊，咁咧正式都係鵝乸好食。OK。冇。啊，咁你嚟，不過咧經過我哋48年嘅師傅，哎呀，唔理係咩鵝，入雪櫃鵝、公牛乸，總之就一定好食。OK。啱。OK。非常之滿意。同時啊，我問個問題，你俾到我答案。非常之滿意。哇！我又增加咗食燒鵝嘅知識咗。啊！喺度瑤柱下時蔬就係下一道菜。喺香港任何嘅慶日、任何嘅慶節，一定會嗌呢一道菜嘅。呢一個係我哋以前喺香港擺親酒嘅，必定有呢個菜。OK， 第三樣就係個叫玫瑰鱸豉油黃龜。超哥，你講一講呢一道菜。哇！點解咁特別？點解香港冇得食咗？因為我哋香港冇得食個原因咧，香港啲租太貴，人工貴。咁如果你打嘅一盤豉油雞水咧，係要嘥好多時間，係好辛苦嘅。即係我哋做咩滷水都好，用係講緊10幾年嘅滷水，同嗰油雞水一模一樣。
你啲人都唔夠，咁佢點可以幫你打你嗰餐油雞水啊？咁啊，陳生食完之後，你今日你所食到醫生嘅油雞水，咁一2個幾月咗㗎。係啦，哇，已經醃咗咁耐咗啦，哇！一路係保持到佢落嚟，希望你哋食得滿意。係啦，不過要同你講一講，因為陳生呢個香港朋友全世界走嘅，係食唔到。你講係最後一次食係2003年，結果咧就遇到超哥，一食咗之後就揾到呢個感覺，所以今日咧就有咗呢個燒鵝大王。OK， 你可以大聲同人講，第日你嚟呢度先揾到呢個味道。OK， 好唔好？希望你哋中意。OK， 粉絲們，而家咧我哋出第3個 main course， 呢個 main course 咧嗌做陳椒蒸龍虎斑。咁龍虎斑咧冇入雪櫃㗎啦，就係全部生㗎啦。今日先攞過嚟劏㗎嚇。嗱，我要講嘅咧呢個嗌做藤椒蒸。藤椒蒸咧好多人唔知道，因為咧一般你知道嘅咧就係花椒，係咪？一個係嗌麻椒，麻椒你周時火鍋都食得到㗎啦。食落係麻嘅嚇，嗱咁呢個藤椒咧，等陣咧應該成個吉隆坡仲未有嘅。呢個藤椒蒸咧，就係呢個藤椒係最香嘅麻，你一食咗落去有一啖麻麻地嘅味，但係唔會麻晒，係輕微嘅麻香。嗰個麻香輕落去咧，再配嗰個豉油落去咧，等陣你記得啊，嗰個豉油啊，你係攞一碗白，如果你唔夠飽攞一碗白飯啊，你都食得晒嘅。所以呢個藤椒蒸魚咧，我同你講咧，係個豉油加個藤椒蒸，哎喲 ，the best， 又係呢個燒鵝大王嘅招牌，獨一無二嘅 ，OK， 好唔好啊？所以咧，接下落嚟，我哋將會出呢一個菜，就係藤椒蒸龍虎斑。好食，一定要倒翻嚟。啊，呢個藤椒你覺得嘢特別喺邊度？佢有多少麻麻地，但係唔係好麻嗰一種。係嘛？唔係話麻到你冇晒感覺，但係好清香。係冇錯，好香啊！好介紹。OK， 好多謝。嗱，高潮一波接一波。OK， 等陣就係我哋嘅玫瑰露豉油黃龜，已經消失咗呢個世界上好多年啦。所以今日喺燒鵝大王你食得到，請大家慢慢品嚐。佢嗰個玫瑰露同埋佢嗰啲base 好 refine， 唔係得個鹹字，好香，個雞肉滑一流。OK， 多謝你。聞到有個玫瑰香，好滑喎，好滑香嘅，好好食啊 ！OK， 好 ，OK， 接落嚟呢一道菜咧就係香港伊麵啦。咁咧我嚟咧就係蟹肉嚟炆皮，跟住再加咧嗰個咧海鮮粥，嗰個鑊氣海鮮粥咧，等陣有蝦啦，有好多海鮮嘅。咁香港人食咧呢一種嘢咧係點樣食嘅咧？伊麵配粥，粥配伊麵，係兩個一齊食嘅。所以今日咧我要特登安排一樣嘢俾你食。OK。哇！鑊氣粥好咗，嚟呢一個咧就係鑊氣粥啦。陳皮紅豆沙，要請今日呢啲所有付出喺呢個晚宴嘅師傅出嚟，咁就多謝呢啲師傅咧，好用心嘅同我配合啊！我又講我呢啲，又要嗰啲，又要嗰啲，又要嗰啲，係都願意同我哋配合。到咧我就係盡量去幫嗰啲餐館建立生意，不過最緊要係幫揾師揾到好嘢食，呢個係我嘅宗旨。OK， 所以我就做到呢一家。我今日嘅成功係要多謝晒呢啲所有嘅工作人員同埋啲，同埋最緊要主角係你哋，好唔好？OK， 所以。